大家好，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一齊探討一下咧，究竟做緊呢一個血液透析嘅人士點樣去準備佢嘅大腸咧，去做呢個大腸鏡嘅。咁如果大家喜歡你今日嘅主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留言、讚好同埋分享啦。咁我哋點解要做呢個大腸鏡同埋大腸鏡係乜嘢咧？其實根據呢一個嘅健康防護中心講咧，呢一個嘅直腸癌咧，其實係我哋主要一個嘅公眾嘅健康嘅關注嚟嘅。咁全球嚟講同埋香港咧，大腸癌其實都係排喺頭3位啦嚇。2022年全球嚟講咧，就新案例咧就已經有190萬嘅個案啦。咁喺2022年全球死於呢一個嘅大腸癌咧就有90萬人啦。咁香港喺2023年嘅時候咧，係喺癌症死亡嘅個案裡面咧，就有15.2%咧，就係因為大腸癌而逝世啦。咁癌症咧係有啲癌症係通過一個比較長啲時間咧，去 develop 嘅，即係慢慢咁樣先至會形成嘅。咁呢啲嘅癌症咧，其實就俾咗個機會我哋去做一啲嘅篩查啦，跟住咧就可以提早咧去做一個嘅診斷啦，同埋治療嘅。而呢個直腸癌咧，就係呢一類型嘅癌症啦。咁因為通常有直腸癌嘅形成，通常係由一啲嘅息肉啦，跟住咧通過10年時間慢慢去成長咧、生長咧，先至會成為呢一個嘅癌症嘅。咁所以好多嘅專業人士咧就相信咧，如果咧我哋咧喺50歲至75歲而冇一啲嘅症狀嘅大腸癌症狀嘅人士咧，去做一啲嘅大腸鏡嘅篩查嘅話咧，咁就可以幫佢做一啲提早嘅一啲嘅診斷啦、治療啦，甚至乎係降低嗰個死亡率同埋呢個存活率嘅。咁所以咧我哋點解要做呢個大腸鏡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其實直腸癌就會係好慢去形成。咁如果我哋可以做篩查嘅話，我哋就可以咧就去做翻一啲嘅提早嘅治療啦、提早嘅診斷啦，同埋咧嗰個死亡率同埋個存活率就會降低啦。大腸鏡係乜嘢嚟嘅咧？大腸鏡咧其實咧就係通過一個內窺鏡啦，去到我哋大腸嗰度咧就會影唔同嘅一啲嘅影像，我哋睇我哋嗰個大腸嘅牆壁啦，跟住會唔會有啲息肉啦？如果有息肉嘅時候，我哋都會將佢移除嘅。咁我哋要去照大腸鏡之前咧，其實我哋咧就要準備定我哋嗰個大腸咧就要乾淨啦。咁所以我哋咧就喺1個禮拜之前咧就要做一啲嘅準備啦，揀選一啲食物令到我哋咧嗰個大腸裡面咧就唔會有咁多嘅雜物啦。咁有唔同嘅國家有唔同嘅一啲嘅建議嘅方法咧去跟隨啦嚇。咁我就用咗呢一個嘅加拿大嘅一個嘅例子啦嚇。咁如果我哋要去照大腸鏡之前咧，我哋7日之前咧，我哋就要停止咧，就唔好食一啲嘅一啲果仁類啦，又或者係啲種子類啦。跟住一啲如果食緊任何一啲嘅保健品咧，多種維他命啊，甚至乎鐵丸啊、魚油啊呢啲，我哋就要停咗佢啦。跟住一啲嘅藥物啦，譬如係呢個 Advil 啦，又或者呢個阿士匹靈咧，咁就需要咧係喺7日前咧就停咗佢嘅。咁因為咧就係預防咧，就驚又會有一啲嘅出血嘅問題出現啦。咁如果有其他嘅藥物咧，大家唔知道嘅話咧，就建議大家去問翻自己個家庭醫生啦，等佢哋俾翻個建議大家啦。咁照大腸鏡嘅2日之前咧，咁咧大家就要開始咧做一個叫做低渣嘅飲食。低渣嘅飲食咧係講緊咧就係一啲叫低纖嘅飲食。咁呢2日之前咧，除咗要跟呢個低渣嘅飲食之外咧，其實咧都要開始用咧一個指定嘅瀉藥啦。咁呢個瀉藥咧就會喺2日之前嘅7點鐘咧，咁就開始服用啦。咁跟住咧就喺15至60分鐘內咧，咁就你個腸就會蠕動咧，咁就會幫你咧做一個初步嘅清咗你條腸先嘅。咁究竟乜嘢係一個低渣嘅飲食？我哋跟住咧就同大家一齊了解一下啦。
低渣飲食顧名思義咧，就係呢一個低纖維嘅飲食啦。咁所以咧喺照腸鏡前2日咧，我哋就唔好再食生果、蔬菜、沙律呢啲啦。紅肉咧同埋一啲嘅穀類咧，我哋都要避免啦。咁你可以食啲乜嘢咧？你可以食呢個白麵包啦、白米啦、粥啦、湯啦，跟住就梳打餅啊、pancakes 啊。果汁可以飲嘅果汁，但係就唔可以飲有果肉嘅果汁啦。肉類方面可以食呢一個嘅豬肉啦、雞肉啦、魚啦、蛋啦，同埋豆腐嘅。奶類都可以飲牛奶嘅。跟住就乳酪啊、呢個雪糕啊、芝士啊、酸忌廉啊、sour cream 其實都可以用啦。亦都可以飲呢個雞麵湯啦，呢個 chicken noodle soup 啦。跟住亦都可以咖啡茶都可以飲啦，跟住布丁啦，呢個 mousse 啦，跟住呢個啫喱啊，或者係呢個雪條其實都可以食嘅。咁只要咧避免一啲嘅高纖維嘅食物咧就可以㗎啦。咁喺照腸鏡之前嘅1日咧，咁就我哋要開始做一個叫流質飲食啦。流質飲食顧名思義咧，我哋就唔要食一啲嘅固體嘅食物啦。流質飲食我哋咧可以揀咧就係蘋果汁啦，冇渣㗎啦，一啲嘅運動類型嘅飲品啦，咖啡茶啦，最好係黑咖啡啦、湯啦、一啲稀粥啦，又或者係啫喱或者係一啲嘅果凍雪條咁樣啦嚇。呢一啲嘅流質飲食咧嘅原意咧，就係希望咧我哋唔會有任何嘅食物喺我哋嘅腸嗰度啦。咁跟住我哋嗰個腸就可以咧就係乾乾淨淨咁去照呢個腸鏡啦。咁喺照腸鏡之前嘅嗰晚嘅7點鐘咧，就要開始飲嗰個腸蠕動嘅嗰個飲嗰個藥物㗎啦。咁呢個藥物咧，其實咧喺照腸鏡之前嗰晚就要飲2公升啦。咁飲咗之後嘅半個鐘至1個鐘咧，咁你就會開始咧就係肚瀉嘅。咁去到肚瀉，去到淨係水嘅時候咧，就差唔多㗎啦。咁跟住咧就到第2日去照腸鏡之前。即係照腸鏡之前嘅朝頭早啦，咁嗰個朝頭早嘅8點前咧，就要再飲2公升嘅嗰個腸蠕動嘅嗰個藥物啦。咁都係啦，嗰日咧都仍然係繼續做嗰個流質嘅飲食啦。咁跟住咧就係如果你去嗰個便便已經開始係流質，已經係水嚟㗎啦。咁你大概咧飲到係1至2公升已經夠，可能飲唔夠2公升，1公升其實都可以都 OK 㗎啦。咁跟住照腸鏡之前嘅2個鐘就停止晒所有嘅呢一個嘅流質嘅飲食啦嚇。咁跟住就去照腸鏡啦，照完之後其實咧建議咧就係完成咗之後嘅嗰一日咧，都係做翻一個叫做低渣嘅飲食嘅，因為咧其實當你照完腸鏡嘅時候，可能個腸咧都會損咗啦，咁俾啲時間佢咧去修復咧，咁你就唔好食咁多啲渣咗落去嗰個腸嗰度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完成晒所有嘅流程啦。咁跟住咧你過咗1日至2日之後就可以正常飲食啦。最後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咁我哋要去準備我哋大腸咧，喺7日之前咧，照腸鏡之前就停止晒所有嘅果仁啦、種子類嘅食物啦，唔好食嗰個多種維他命啦、鐵丸啦、魚油啦。藥物方面就呢個 Advil 同埋呢一個嘅亞士不靈啦。如果唔明白嘅話，就問翻自己個家庭醫生啦。跟住喺照腸鏡之前2日咧，就開始嗰個低渣飲食啦。嗰晚咧嘅7點鐘開始就係食嗰個通便嘅藥物啦，跟住咧就會開始咧就會肚瀉嘅。咁跟住到照腸鏡之前嘅1日咧，咁你就開始流質飲食啦。跟住咧就嗰晚開始就食嗰個清腸嗰個液體啦，咁就要食2公升嘅。咁到照腸當日嘅8點鐘之前都係流質飲食啦，跟住你可以繼續嗰個1至2公升嗰個清腸嘅液體個飲料啦嚇。咁跟住咧，如果你嗰個便便已經開始係水嘅話咧，咁你其實一
你唔使飲晒嗰2公升都冇問題嘅。咁就流質飲食方面就要注意一下咧，就係嗰個血糖啦，同埋咧呢一個嘅電解嘅，所以咧就係確保你嗰啲流質飲食裡面咧係會有糖分啦，等你可以用糖分去轉化成為呢個能量啦。因為喺嗰個肚瀉嘅期間就會流失好多水分，要確保你嗰個補充翻嗰個電解啦。咁跟住咧喺照腸之前嘅2個鐘咧，咁你就要停止晒所有嘅流質嘅飲品㗎啦。咁跟住咧就去做腸鏡嘅療程啦，跟住咧完咗之後咧都建議咧嗰一日咧同埋之後嗰日都食翻一個叫做咧低渣嘅飲食嘅，咁唔好食咁多呢一啲嘅雜物落個肚嗰度啦，一啲多高纖嘅嘢落個肚嗰度，等你自己嗰條腸咧喺做完個腸鏡如果損咗咧都有時間去修復啦。咁咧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嘅問題，可以咧詢問翻自己嗰個家庭醫生啦，咁等佢哋俾翻一啲嘅專業嘅建議俾大家啦。咁今日咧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次再同大家分享下唔同嘅健康主題，我哋下次再見，拜拜。